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Pat 啊。今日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係日頭嘅一個輕薄嘅淡妝啦。咁我就已經搽晒護膚品嘅啦，咁都搽埋防曬啦。今日我就新收到呢一個係今年啱啱新出嘅色系嚟嘅，佢有3個色，土我冇記錯，好似土色，呢個類似大地色啦，然後就會有個紫灰色咁樣嘅。咁我中意呢一個大地色係比較 natural， 同埋好多時候日妝啊，或者係配唔同嘅場合都可以用得到。咁佢就跟埋一個細細地嘅掃係可能係補妝用嘅。咁如果喺屋企自己有正式嘅一個化妝掃啦，就會可以用翻自己嘅化妝掃先嘅。咁佢就有4個色系，分別有呢個Milky Peach 啦，然後有一個叫做Salted Apricot， 然後有一個叫做 Sparkling Peach 同埋Peach Mahogany 嘅，咁佢就係 Peach 系咁嘅意思，係啦。同埋佢後面都會有 description 講返每一個色系係屬於啲咩啦，咁有英文、日文嘅解釋，同埋官網都有講話，你可以跟住佢個官網有啲乜嘢可以點樣做。咁我哋首先用個啞色嘅底色嚟到做咗底色先啦，係先放咗喺個底嗰度先嘅，呢個係。然後就會攞另外一邊呢一個比較深少少嘅 peach 色做一個內嘅底色。之後咧，我自己就會鍾意先用深色嚟到俾層次感佢嘅。攞胭脂咧，切忌攞得多。其實咧，攞好少個粉咧，就上去啦，就已經可以好到噶啦個色。所以你寧願攞少啲，唔夠再補，都好過攞得太多，冇得補夠。冇錯。OK，咁最尾咧就係一個閃嘅光粉嚟到打返個亮色喺中間眼蓋嘅正中間，做一個提亮。係都好自然，出嚟嘅感覺係好舒服嘅，唔錯。咁我哋下次再繼續分享其他護膚同埋化妝嘅小貼士啊！拜拜。